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就係聽眾投稿嘅一期啊。3位聽眾咧都係來自馬來西亞嘅。當中有啲當地嘅一啲故事啦，亦有一啲當佢哋出去旅遊嘅時候，譬如去泰國啊裏邊發生嘅一啲靈異事件，亦都相當特別嘅。佢首先喺節目開始之前咧，首先要多謝咧以下嘅聽眾。佢哋咧都係透過咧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嘅。好啦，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第一個故事咧係由聽眾咧阿權哥咧提供嘅。故事發生嘅地點咧就喺馬來西亞嗰度嘅。地點就喺馬來西亞嘅霹靂州裏邊咧一個叫哈山嘅地方。嗰個哈嘅意思咧，其實本來咧就係因為佢嗰個山咧似蝦毛啊，咁所以咧就收尾啲人就簡稱咧就叫咗哈山。就話說咧，其實當時因為個山似蝦毛啊嘛，當地啲人咧亦都相信咧，當佢有個蝦毛嘅神咧喺個山上邊咧，即係就庇佑佢哋嘅。咁所以咧，一直佢哋裏邊啲人住嗰啲人啊，各樣嘢咧都即係相安無事，都樣樣覺得幾好。但係咧，收尾就去咗，唔知點解，即係英國人去到嗰度嘅時候啊，咁咧佢又做埋啲怪嘢喎。佢又將啲唔知佢哋起欄杆，即係電線杆啊，定係無端端咧好似破墓裏邊嗰啲情節咁啦。佢哋咧就將啲鐵釘咧又打入咗去人哋個山裏邊喎，即係好似破墓裏邊咧嗰啲厭勝術咁樣，或者日本仔嗰啲咧，將啲鐵釘打咗落個山裏邊。啲人就話，當佢打入個山嘅時候咧，直情呢個山裏邊咧有血水滲出嚟嘅。佢哋就形容咧，可能就係嗰個蛤蟆神咧就俾佢哋咧即係殺咗啊。自此咧嗰個山咧就冇咗蛤蟆神嘅庇佑啦，因為冇咗啦嘛。收尾英國人走咗啦，佢哋嘅生活繼續。但係咧，佢話自此之後咧，個山咧就已經唔同晒啦，就同舊陣時咧就冇咁平安。佢話個山裏邊咧就經常咧就出現一啲咧好似山精妖魅之類嘅嘢，所以咧就呢個故事咧亦都喺咁嘅背景之下咧就發生嘅。其實咧，哈山而家咧本身都係個旅遊勝地嚟嘅，都好多人去嘅，仲要玩嗰啲即係嗰啲滑翔傘嗰啲咧，其實應該都即係風景唔錯嘅。但係咧，事發嘅時候咧，就喺90年代，即係都幾耐之前啦。權哥嗰陣時都仲係僆仔嚟嘅。佢又參加咗佢自己當地嘅一啲制服團體啦，即係我諗類似係童軍之類即係嗰類型嘅嘢啦。就會搞一啲即係通常你都知噶啦，會搞一啲即係野外訓練之類咁啊活動噶嘛。或者叫旅行啦。佢哋嗰日都係咁。嗰日咧，佢哋應該咧就有2個嘅領隊啦。另外就帶埋班即係叫做小朋友啦，都仲係。大概夾埋都係20零人到。佢哋晨咁早去到嗰個哈山個山腳嗰度就即係齊集啦。準備上山。佢哋咧上山嗰陣時咧，就即係未上山之前啊，佢啲教練又識嘢喎。佢哋即係唔知係咪當地傳統嗰個觀念夠啊？佢哋咧就譬如你上山咧，佢哋每人首先第一件事係咩咧？居然咧就係派咗個號碼牌俾佢哋，即係1、2、3、4、5、6、7、8咁樣啦，即係每個人有個號碼。上到山之後咧，佢就即係唔會叫佢哋個名嘅，叫號碼，即係1號、2號咁樣。因為大家都我諗，如果聽呢類型嘅故事都知道啦，好多時咧去到山林呢啲咁嘅地方咧，即係盡量就唔好叫人個全名啊，因為好多時你叫咗全名咧，好似就俾嗰啲山精妖魅之類嗰啲嘢咧，即係會迷惑嗰個人啊，即係知道佢叫咩名。所以咧佢哋亦都即係我唔知佢係有意定係冇意，定係佢哋即係當時嘅團體嘅一啲。即係一啲慣例嚟啦，結果就總之佢哋就每個人就有個代號嘅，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做法啦。收尾就派埋代號之後啦，大家教練講下一啲即係必要嘅規矩啊，上面嘅嘢啦，即係或者安全啊，或者係即係紀律方面嗰啲啦。之後就 OK， 大家冇問題，上山。當時嚟計咧，大家都高高興興咁樣嘅。結果收尾佢哋就開始行上山啦。佢哋行上山上邊嘅時候咧，一路上都正正常常噶，即係冇乜特別嘢發生嘅。好快去到上晝11點到啊，唔係啊，11點都未到。好快咧，佢哋就上咗山。
咁啊，其實當時嚟計咧，真係10點零11點到嘅啫。咁啊，上到山頂之後咁啊，咁佢哋即係話啲風景好靚啊，咁啊四圍望下咁樣啦。咁啊，但係小朋友啊睇風景又即係始終興趣就不大啦。通常即係大人影相就會睇多啲嘅啫。咁啊，小朋友主要咁啊去到冇乜嘢啦。咁之後就開始就即係野餐啦。咁啊拎自己帶咗嚟啲嘢喺度食。咁啊四周圍跑跑跳跳咁啊玩一陣。咁啊玩咗一陣啦，咁啊領隊都睇下個鐘，11點零鐘，咁都差唔多時間落山。咁因為你知嗰啲活動咧，帶小朋友咧，你唔會真係玩到天黑先至走噶嘛，即係起碼你可能3、4點就已經解散，正常係咁樣噶嘛。咁所以咧，佢11點啊已經同佢哋11點零鐘啦，就同佢哋講話，大家好啦，集合啦，我哋而家大家執乾淨晒，即係執好你啲包袱啦，將你帶嚟啲垃圾全部執翻起去，收起佢，咁我哋就開始落山啦，咁樣。咁啊，諗住大家都咁啊，OK 啦，咁啲小朋友，咁啊之後開始大家喺度整嘢咁樣，咁啊冇幾耐整好晒嘅，咁但係落山之前啊，梗係要點下人數先噶啦，咁啊就係當佢哋點人數嘅時候咧，佢哋啊發覺有啲唔妥。個教練點下咧，喂，點解好似少咗2個人咁嘅？咁啊，咁啲教練都開始慌啦。咁佢哋都唔好大個啫。喂，咁你帶隊諗住，喂，呢單嘢咁啊簡單任務嚟嘅啫。而家居然冇咗2個僆仔喎，唔見咗。咁啊開始驚。咁啊2個開始商量啦。咁啊睇下應該點算好。咁啊收尾佢就諗啦，之後就同佢哋講，即係傾完之後，咁啊話嗱，你哋大家咧而家企晒喺度，即係集合晒喺度啦，就唔好再走散啦，唔好喐。咁之後咧，收尾佢揾咗其中2個小朋友出嚟，咁其中一個就係阿權哥，咁啊另外仲有一個即係佢啲隊友嘅，咁啊即係呢2個較為醒目啲嘅啦，即係可能經驗夠啲啊咁樣。咁佢個領隊啊就同佢哋即係話啦，佢話嗱其他人全部唔好喐，就即係留喺原地，唔好再去諗住幫手揾人啊嗰啲嘢啦，唔係陣間咧就越揾越唔見得多。咁啊，結果啲人就冇喐嘅。咁之後咧，就權哥加埋2個教練同佢個 friend 咧，咁啊4個咧就開始喺個山度揾。咁啊，據阿權哥講咧，其實個山咧就唔係好大嘅，即係亦都唔係話好多荒野叢，即係啲唔係好多叢林咁樣，即係啲樹遮住咁樣，即係好難揾呢啲嚟嘅。咁我諗有啲似係咪大帽山定係咩太平山？我哋香港。即係總之，即係嗰類啦，即係有少少平原 feel 嘅，上到去都係。咁啊，應該照計又唔係咁難揾啦。咁啊，開始啦，咁佢哋啊，即係佢哋識得可能即係有啲搜索嘅方法啦，即係唔知嗰啲咩，即係啲蜜蜂型嗰啲，即係圍住個中心開始轉，即係向外轉嗰啲，即係嗰類型嗰啲咁嘅即係搜索方法啦。咁啊，開始去揾。咁啊，照計咧有系統咁樣揾咧，好快應該就揾到嘅。咁但係咧，點知咧揾嚟揾去咧都揾唔到佢哋2個，即係已經搜過一次啦。咁啊，搜完翻嚟再集合翻，之後佢2個之後條氣又唔順啦，即係唔係條氣唔順咧？應該話其實應該個心都幾擔心。咁啊，喂唔掂喎，即係揾唔到，咁啊唔得啦，咁啊再嚟過從頭醫嗰啲方法咧，即係佢哋學識嗰啲咧，就再揾一次。但係咧結果咧都係揾唔到。咁啊去到嗰陣時差唔多2、2點2、3點啊，已經都揾咗好耐下。其實都因為其實都幾驚啊嘛，即係大佬你唔見到人，個僆仔好大責任噶嘛。咁啊收尾都冇計啦。咁而家你既然發生到咁嘅情況，你唔好再搞咁多嘢啦。既然自己揾唔到，咁啊趁個天未黑咧，正話嗱聲就同啲僆仔話，首先帶咗啲小朋友咧，成班人落咗山先，即係安全嗰啲啊，齊集咗嗰啲啊落咗山先。咁啊落到山嘅時候咧，咁你嗰陣時90年代啊嘛，即係手提電話都未有啊。咁啊變咗咧，就佢落到山之後咧，咁啊開始就揾到個當地嗰啲村民啊嗰啲地方啦。咁啊開始就揾啲村民借電話，聲就即刻報警。咁啊最正路啦。咁啊警察好快就嚟到。咁啊警察嚟到之後，一聽成件事之後咧，咁佢又覺得哇，你即係喺個山度唔見呢啲好大壇嘅，即係唔係我哋即係2、3個警就可以搞掂嘅嘢。咁啊即刻 call 消防。我咪揾埋嗰啲即係可能嗰啲山難拯救隊之類嗰啲啦，咁啊就俾阿權哥佢哋嗰啲即係教練成班人咁樣就等嗰啲救援隊嚟嘅時候咧之際咧，咁啊啲村民都嚟睇熱鬧噶啦嘛，即係你咪就問佢借電話，又浩浩蕩蕩成班人咁喺度嘈亂巴閉，咁啊啲村民都開始起哄啦，咁啊四周圍都話啲村民自己都話陣間我哋一齊幫手揾咁樣講之類嗰啲嘢啦，咁但係咧咁啊收尾啲消防嗰啲搜索隊都嚟到。咁但係咧有個當時即係啲村民傳下咧，就傳到去佢哋嗰條村個村長度。咁啊個村長一聽到話唔見咗2個細路仔咧，
就已經咧即刻皺一皺眉頭，即係已經覺得好似有啲問題喎呢單嘢咁樣。咁佢就即係同嗰個教練講啊，佢話嗱，我唔知你哋信唔信啦，咁啊，但係咧我就有個方法可以幫下你哋手嘅，即係唔係主要靠晒佢，咁啊叫即係做個方法叫做即係多個保險咁樣啦。咁個方法係點咧？咁佢就話咧，佢條村咁啱咧就住咗個馬來西亞當地嘅巫師，即係嗱你巫師嗱呢個字咧。你唔好諗到好邪啊！即係唔好一諗啊諗到去即係嗰啲咩落降頭嗰啲啊！咁其實咧喺馬來西亞佢哋嗰方面咧，其實有好多係大部分啦，都係嗰啲白巫師嚟嘅咋。即係佢哋係會幫人醫下病啊，問下吉凶啊咁樣，即係做正經嘢嘅。咁啊，於是乎咁啊，同嗰個教練講，即係建議俾佢啦，話你上之前我哋揾個巫師作一作法好唔好啊？咁樣咁之後，咁你講真，咁你當時啲人一來都信呢啲嘢啦，當地咁二來咁你做多咗都無妨啊！佢又唔係要收錢，又唔係要食，即係又唔係要即係做啲咩會影響到你手術工作。咁啊好啊，好啊，咁啊即係話咁啊早啦，幫唔好太耐啊，咁樣即係嗰類嘢啦。咁啊，收尾佢就即刻就請咗嗰個巫師嚟啦。咁啊個巫師都好熱心啊，咁啊嚟到啦，咁啊即係大家就即係啲僆仔啊、村民啊、搜索隊啊、警察啊，全部就圍住佢，咁啊睇佢作法。咁啊，佢喺開始咧，咁就即係擺晒起晒個壇，即係好多架撐喺度，咁啊開始喺度作法啦。咁啊作咁啊，即係又念經又成啦。咁啊，其中佢話深有個儀式咧，阿權哥當時可能係細啊，咁啊有啲驚，咁啊印象就好深刻。咁咧佢就話咧，佢做到咁上下完噶啦，即係個儀式差唔多，即係念晒經咁上下噶啦，就拎咗隻雞出嚟。咁咧拎咗隻雞出嚟啊，咁啊拜嚟拜去咁樣念嚟念去啦。之後咧，收尾咧失驚無神咧，突然之間拎把刀出嚟咧，就鋸咗個雞頭出嚟。哇！呢下有啲驚，咁啊變咗咧，咁啊即係飆晒血咁樣啦。咁啊權哥見到咁樣都哇，大佬玩到咁大件事，咁之後都冇嘢。咁之後佢就跟住嗰個巫師咧，就將啲雞血咧，就喺度咧灑咗落咧5個咧嗰啲檸檬上邊啦。咁啊之後咧，再分別用啲黃布咧就包住咗嗰啲檸檬。咁啊，但係咧，佢又唔係將啲檸檬俾嗰啲人嘅喎，即係嗱權，我唔知係咪咁啊，即係有冇俾到我唔知，但係權哥嚟嗰度咧，佢就冇講話咁樣嘅，佢淨係話收尾佢用黃布就包起咗啲檸檬，即係染咗血嘅檸檬咁樣，咁啊繼續喺度作咗法一陣之後，個巫師就話 OK，咁啊大家可以開始，咁啊收尾佢哋就成班人上山揾啦，咁啊點知咧過咗冇耐啊，即係你半個鐘都唔夠啊！咁啊，啲消防嗰度咧，即係嗰啲拯救隊咧，就已經揾到嗰2個小朋友落翻山。嗱，咁啊真係唔知係究竟有冇巫師嘅法力高強啊，定係本身即係消防佢哋啲搜索隊夠專業啦。咁啊，結果就好快咁就帶咗嗰2個小朋友落翻山啦。之後一見到嗰2個小朋友落翻山，嗰2個領隊即刻哇大佬，即係舒一口氣啊！大佬本來諗住呢次真係孭鑊噶嘛，咁啊結果冇事，梗係即係一額汗咁樣。咁啊，收尾又冇事，咁啊，即係佢哋就問，收尾佢哋就即刻見啲小朋友，咁啊，即係同佢哋講話，佢哋即係俾啲嘢佢哋食啊，俾啲嘢佢哋嬲住咁樣啦。之後就開始問佢哋，咁啊古怪嘅嘢喺度先開始，就問佢話：喂，你即係首先唔係第一件事古怪係咩咧？就係啲消防員講啊，話佢哋邊度揾到2個僆仔嘅咧？佢就話咧，其實咧佢哋就喺嗰啲山裏邊咧，即係好多時我哋行山都會見到噶，即係可能你無端端一個斜路。咁你中間可能會有啲石，之後其中有塊大石咁啊突咗出嚟，咁樣可能即係插咗喺度，但係都幾穩陣咁樣噶啦。咁啊好多時就好多人都會走上去坐下影下相啊，咁樣即係難得有個平台咁樣喺度嘛。咁啊佢話咧，佢就喺其中山即係唔高嘅地方咧，一個咁嘅大石上邊咧揾到嗰2個僆仔嘅。咁但係咧佢話揾到嗰2個僆仔嘅時候咧就好奇怪嘅。2個僆仔咧就即係如果你正常你蕩失咗路啊，我當你嗱佢話，但係其實嗰條路咧唔應該蕩失嘅。因為咧，據嗰啲教練同埋阿權哥佢哋講啊，其實佢哋之前揾佢哋咧經過嗰條大石咧都好多次啊，因為嗰個大石個形狀特別啊嘛，所以印象都深刻。但係咧就經過大石嘅時候就見唔到2個隊友嘅。但係而家咧個消防員咧即係佢哋揾到佢哋啦，就喺嗰度揾到。咁仲要話咧，佢哋當時個情況就好奇怪嘅喎。即係你話，如果佢哋係攰嗰頭，即係趴咗喺嗰條石度，咁樣你睇唔到佢，即係你個角度問題，咁正常啊。咁但係唔係喎，佢話嗰2個僆仔咧係即係好似呆咗咁啊，企直直咁樣企咗喺個石頭邊嗰度，2個都企咗喺度，咁呆咗咁樣。喂，咁係人都見到啊，應該正常，但係佢又見唔到。
咁呢啲消防見到佢哋，喂，點兩個僆仔咁樣咁奇怪嘅？咁都唔理啦。咁佢哋即係始終你消防呢啲嘢信科學噶嘛，咁都唔會諗咁多。咁你一見到揾到人，你仲即刻走埋去，即係問下佢哋啦，即係拍一拍佢膊頭，唔好嚇，即係唔會太大動作啦，佢成日嚇親佢喺石頭邊。咁啊，即係都同佢哋講啫。咁嗰兩個僆仔咧，突然之間咧就好似咧，即係好似如夢初醒咁樣，即係原本即係好似鬼迷迷咁樣啦，突然之間醒一醒，之後咧就同佢哋講咧，就問嗰個消防員，反而佢問翻消防員，佢話：佢話喂，消防員哥哥咩事啊？你哋咁之後咧，嗰兩個消防員哥哥話：你哋兩個係咪乜？即係講咗佢哋個名啦，因為個教練都俾咗佢哋啦嘛。咁之後佢哋話：係啊，發生咩事啊？咁樣，即係佢哋完全唔覺得自己好似失蹤咗咁樣嘅喎個反應。咁就即係好似突然之間好似有人揾佢咁嘅啫喎。咁就佢啲消防員收尾咁樣一見佢哋，即係反應一啲都唔理啦。你每個人反應唔同，咁佢話唔好講咁多，咁你跟我哋落山啦。咁啊帶咗嗰兩個僆仔落山。咁啊點解佢哋咁啊會有啲咁奇怪嘅反應咧？陣間會講埋嘅。咁啊就講翻。咁收尾落到山之後，即係安頓咗佢哋之後咧，咁阿教練啊或者其他人啊都問翻嗰兩個小朋友啦。佢話：喂，你兩個無啦啦頭先係咪四圍走？即係點樣？即係孭嚟孭去，點解我哋揾嚟揾唔到？收尾要啲消防員哥哥喺個大石上面先揾到你哋嘅。咁啊之後咧，嗰兩個僆仔咧就講翻成件事。佢話咧，其實佢話唔係，即係佢話頭先我哋即係上到山頂食完嘢，咁啊四圍玩咯。咁啊其實都唔係話跑跑跳跳亂咁走四圍玩嘅。即係你都知，其實你呢個山度冇乜，都係無無聊聊，即係踱下步咁樣行下嘅啫。但係咧，佢就話咧行下咧。佢就話見到咧個山嗰度咧前邊啊，就見到個女仔喺度。個女仔好細啊，靚妹嚟嘅。咁啊，佢話即係我諗你係7、8歲咁上下啦。咁啊，着住件紅衫咁樣。咁啊個樣咧，但係咧就冇乜表情嘅，呆咗咁樣咧，即係面色蒼白咁樣就企咗佢。哇，整咗個咪。咁啊，企咗喺山度咁樣。咁啊，咁嗰兩個僆仔都大大地噶嘛，10零歲噶嘛。咁你有個靚妹企喺度。咁即係佢四周圍望下，咁你又冇佢啲屋企人喺度，即係冇家長喺度管住佢。喂，咁啊，佢好似好奇怪啦，即係點解佢會無端端一個僆妹自己喺個山度嘅？咁唔通佢即係佢上咗山蕩失路？咁佢哋反而係諗住去幫人，咁佢哋係諗住走過去，即係睇下個即係個女仔咩事啦。咁啊，點知當佢哋行到去個女仔嗰度嘅時候咧，佢哋話咧嗰剎那好奇怪嘅。佢話一去到嗰個位即係個女仔嗰個企嗰個位嗰度咧，佢話個女仔咧就唔見咗，突然之間，佢話同一時間咧隻耳仔咧就嗡聲，嗡咗一聲，之後咧佢就話咧，四周圍咧，即係啲聲音啊，佢覺得個環境咧係唔同晒，係點唔同咧？係冇晒聲，即係完全一片寂靜咁樣，即係連一般風聲啊、雀仔聲啊、乜聲都冇晒，完全係即係好似你去咗個隔音室咁樣咧，零嘅。佢話呢種靜咧係靜到咧，即係佢哋自己即係耳仔都嗡聲，即係都覺得好奇，即係一時間都覺得好奇怪，係唔知點解。咁啊，跟住咧開始對眼咧就好似咧啲人白內障咁啊，即係開始慢慢發白，之後就睇唔到嘢。咁啊，即係咁一剎那就係咁樣，咁佢哋都唔知點算。咁之後咧，佢哋就話，咁就即係喺咁嘅奇怪情況，即係我即係算唔算係五感被奪之啊咁啊之類嘅情況啦。咁啊，佢話咧，其實就過咗咧，就10零秒鐘嘅啫。佢話之後咧，即係咁樣，即係呆咗喺度，即係突然之間唔知點算咁啊。10零秒鐘之後咧，就有人拍佢膊頭啊。咁啊，佢有人拍佢膊頭，佢就擰轉頭睇啦。佢話咧，一擰轉頭嘅時候咧，就見到咧嗰兩個消防，即係嗰啲消防員，即係話咧，其實咧，即係佢哋唔見咗好耐啦，即係好多個鐘啦。咁啊，但係咧。即係對於佢哋嚟講啊，即係嗰兩個唔見咗個小朋友嚟講，其實只不過咧係過咗10零秒嘅啫。咁我話呢樣嘢時空錯亂添啊，仲要即係總之就有啲應該就係嗰啲即係收尾即係落翻山之後咧，啲老人家村裏邊啲人都講啦，佢話應該佢兩個僆仔咧就俾啲山精咧咁啊迷惑住噶啦。咁啊頭先都講漏咗啊，都唔記得講。個巫師都講過啊，佢話你上山揾啊，快啲揾啊。佢話如果你夜晚9點之前揾唔到佢哋咧，就出大事啊。咁啊，結果收尾好彩啦。咁啊，收尾太陽都未落山，佢哋又揾到佢。咁啊，收尾就冇事啦。咁啊，收尾啊，算啦。咁啊，即係安心晒。咁啊，警察、消防啊收隊咁樣啦。佢唔知係啲收尾啲村民同嗰啲教練傾偈講開啊，定係點樣？即係同其他人講，唔知同邊個講。咁啊講，哇，其實佢哋座山咧都好奇怪下嘅，真係。
佢話咧，即係除咗聽講個山上面有山精，即係山尾呢啲嘢咧會迷惑人之外咧，佢話咧有個現象咧好怪。佢話咧都唔到你唔信，佢哋由細到大年年都見到。佢話喺每年嘅某一個禮拜五，咁佢哋冇註明係冇特定日子啊，即係總之係一個禮拜五嚟嘅。咁佢哋咧就望去個山咧嘅山谷底啊。咁佢話，因為其實嗰陣時即係個地理環境咧，嗰度係有條即係類似嗰啲叫做河岸之類嘅嘢嚟嘅。咁其實舊陣時咧，英國人喺度嘅時候咧，就會攞度嚟做港口搬貨之類嘅。咁佢就話，總之你每一年嘅有一個禮拜五嘅夜晚半夜啊12點之後，你就會望落去翻嗰個位嗰度咧，你就會見到啲人咧。即係好似時光倒流咁啊，去到舊陣時咁啊，有啲船咧泊咗埋嚟，好多人咧就喺嗰度咧搬嘢啊，即係搬嚟搬啲嘢上岸啊，總之搞嚟搞去咁樣咯。咁一搞成晚嘅，咁啊總之個氣即係情況就好詭異啊。咁佢哋啲村民當然唔夠膽上前睇啦。咁啊，但係咧佢哋話咧呢個情況咧一去到咧，即係日頭一出咧就會唔見咗咯，即係啲人突然之間就蒸發消失晒噶咯。咁啊，即係又係一個當地詭異嘅情況。咁啊，佢話點解佢哋要咁信咧？因為咧，你要睇咧，佢話一定睇到。佢話唔係話淨係佢哋一個人見到一次嘅啫。呢件事係年年都會發生嘅。總之，如果你住喺嗰度，啲人有心咧睇咧，就一定會俾你睇到嘅。咁啊，收尾阿權哥哥都講，佢話收尾佢哋都聽到好多蝦山方面嗰啲咁嘅資料啊。咁啊，如果權哥你聽到呢集咧，咁啊，不過我喺封信度都即係 email 度都同你講咗。咁你即係你快啲講多啲有關於呢啲蝦山方面嘅，即係呢啲即係神秘啦，或者係靈異嘅事件咧，快啲講出嚟俾我哋聽。咁啊，大家都有故事聽。好啦，咁跟住咧就係第二個故事啦。咁啊，呢個故事咧就又係馬來西亞嘅聽眾啦，阿 Candy 提供嘅。咁啊 ，Candy 呢次咧就係講一次咧關於佢哋咧去泰國啊家族旅行咧嘅一個親身經歷嚟嘅。咁就話說咧有一年咧，阿 Candy 就同埋佢爹哋媽咪啦，咁啊同埋佢兩個家姐，咁啊一齊咧就入去咧就即係一齊過咗去泰國嗰邊清邁嗰度啊，咁啊旅行喺度玩啦。咁啊，收尾就佢哋就話咧，咁佢哋就住酒店啦。咁啊住酒店咧，佢哋一家人就咁啊多人啦，咁啊佢哋分兩間房啦。咁啊Candy 同佢爹哋媽咪就住一間，咁啊佢兩個家姐咧就住另外一間。咁啊，但係咧就唔好彩，咁啊咁啱得咁巧咧，佢兩個家姐咧，咁啊住正嗰間，其實就係佢間房隔，即係佢哋間房嘅隔離嘅啫。不過咧就係尾房嚟嘅。咁啊，初佢哋都有啲罩忌嘅，咁啊，但係收尾啊，咁都算啦，因為你即係其實你屋企人就喺隔離間房啊嘛，咁啊變咗個心都冇咁驚啦，咁都唔緊要啦，咁佢哋都照住啊。咁啊，首先介紹下兩個家姐先啦。咁啊，佢大家姐係叫阿 Nicky 啦，咁啊二家姐係叫阿 Phoebe。咁啊，大家都知道噶啦，我記人名幾犀利噶啦。咁啊，陣間講下咧，一定會講錯噶。咁所以咧，而家咧就陣間就會唔講佢哋個英文名，就用大家姐同二家姐咧嚟即係分別噶啦。咁啊，免得我又講錯。嗱，咁啊，收尾佢哋去到酒店之後就安頓好之後咧，咁啊出去玩啦，飲食咁樣。咁啊 OK 又冇咩，咁啊正常咁啊玩到夜一夜之後，咁啊翻酒店啦，咁啊諗住休息。咁啊，收尾咧，佢哋休息嘅時候咧，咁就阿 Candy 佢哋嗰度就當然冇事啦。咁啊，但係咧，佢兩個家姐嗰間房咧就有啲古靈精怪嘢啦。嗱，咁啊話說阿 Candy 佢兩個家姐咁啊少瞓啦喺間房度，咁啊瞓到半夜，咁啊開始咧就突然之間覺得咧，就兩個都覺得就好熱啊，唔知點解。咁啊，收尾就即係好似個冷氣熄咗咁樣啦。咁啊。佢哋熱醒咗，咁之後佢收尾佢哋兩個都醒，即係同一時間醒咗。咁啊，兩個都即係以為大家熄咗個冷氣啦。咁我話喂，你做乜熄咗冷氣咁樣？佢哋話冇啊，邊有熄個冷氣啊？點即係佢哋去啲咁熱嘅地方，你唔會熄冷氣瞓覺啊，大佬。咁啊，收尾真係睇下個冷氣，咁啊真係熄咗。咁啊，但係咧就唔知點解無端端會熄啦，即係機件壞啊定係咩啦？咁啊，收尾佢哋開翻個冷氣，咁啊再瞓過啦。咁就但係咧喺半夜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咧廁所咧有啲怪聲出現。咁啊係唔知嗰啲即係類似開水喉定係一啲開門閂門之類咁嘅怪聲啦。咁啊整醒咗佢兩個。咁啊佢哋啊覺得奇怪啦。
咁啊之後咧，咁佢兩個就即係打個眼色，兩個扎醒咗之後打個眼色，咁都冇計嘅，咁啊有啲怪聲喎，咁啊你都要即係膽粗粗都要走去睇下發生咩事啊！咁啊，於是乎佢兩個咧就慢慢咁樣起咗身，就去個廁所嗰度睇啊！即係大家，即係你又推我，我又推你個女啦。咁啊去到咧，咁啊打開個廁所門，點知冇開到嘅，閂埋咗嘅。咁啊打開咗個廁所之後咧，一諗住即係可能已經預備驚，即係已經唔夠膽成個人企正，即係唔係光明正大咁樣企落咁樣開門噶啦，即係已經係將個頭即係個身喺埲牆裏邊側側地個頭咁樣，即係驚驚地咁樣開，已經係咁樣。咁啊佢係咁望入去。咁啊諗住已經隨時準備有啲咩古怪嘢啊，大嗌就即刻喺隔籬開門走噶啦。咁但係咧開咗之後咧就乜都冇，咩事都冇，怪事都冇，即係聲亦都冇。咁但係咧就見到咧有條毛巾喺地下。咁啊廁所有毛巾係好平常啊，但係咧佢話呢條毛巾咧就唔係普通毛巾嚟嘅。咁啊佢而家即一睇咧就即刻咧就喺度即係嗌咗出嚟。咁啊，佢初初都唔係太奇怪嘅。佢首先就即刻轉翻頭咧，就走翻去自己張床度咧睇一睇先，開晒燈咁樣。咁啊睇完之後咧，佢先至講，因為咧原來佢二家姐咧就有個幾特別嘅習慣嘅，即係其實每個人瞓覺都有少少奇怪嘅習慣，我都有噶啦。其實所以都唔好話人啦，即係我都有。不過而家我唔講出嚟，我奇怪習慣係咩啦？咁啊嗱，佢二家姐嘅習慣係點咧？佢就會搵條毛巾咧，就唔知點解咧，即係有條自己私人可能用開噶啦，佢就搵到毛巾咧，就唔知點樣冚住自己隻耳仔嘅，即係咁樣冚住張耳仔咧，佢先覺得咧個人咧好似安心啲，之後咁啊先至可以瞓覺嘅。咁啊，照計咁條毛巾啊，即係一直都喺，應該係同佢瞓覺，即係冚住咗喺耳仔度嚟啦。咁但係咧，佢話咧喺廁所度見到嗰條毛巾咧，就唔係酒店嗰啲毛巾，就係佢咧要嚟遮住自己耳仔嗰條毛巾，即係無端端嗰條毛巾啊，唔知你俾邊個咧，就佢由佢張床度咧就拎走咗咧，就擺咗去廁所。哇！咁啊，喂，你已經覺得喂有啲古怪喎咁樣。咁但係當時佢話，即係其實即係叫大家姐二家姐啫。但係其實佢話當時其實大家都細個嘅。咁啊，收尾都佢哋已經諗噶啦，揾唔揾即係過唔過隔離房揾爹哋媽咪好啦。咁但係收尾都算，佢諗住執翻條毛巾都算啦，有得冚住就算啦。咁啊都繼續再瞓啦，即係已經諗住瞓，即係瞓埋一覺，去第二朝再搞呢單嘢啦咁樣。咁啊再瞓。咁啊，點知咧就再瞓嘅時候咧，咁啊佢二家姐即係遮毛巾嗰個咧，咁啊好快就瞓着咗，咁啊冇嘢。但係咧佢大家姐咧就輾轉反側咁樣咧，都瞓唔着。咁仲要咧開始慢慢咧，佢就話即係佢孭埋咗眼啊，瞓着咗覺咁樣。佢就聽到咧佢間房有啲女人喊聲喺度，好明顯係喺佢間房裏邊，好似環迴立體聲咁啦。即係喺間房度，一時呢個位，一時嗰個位，一時呢個位，一時嗰個位咁樣。咁啊，即係有啲聲喺間房度。咁大佬，佢家姐嗰時細個噶嘛，咁你見到有個女人喊聲，咁你一聽把聲知道唔係佢而家姐，即係喺度喊啦，即係肯定唔關好嘢啊。咁啊，成晚咯，咁啊見到佢都唔夠膽擘大眼睇，都孭埋眼。咁啊，其實都唔知佢而家姐聽唔聽到，可能聽唔到，因為佢毛巾遮住咗隻耳。咁啊，咁但係咧。咁啊，大家姐就係咁樣咧，就即係聽到啲女人喊聲，佢話好明顯噶，係即係初就係飲泣，即係佢抽泣咁樣，即係少少嘅啫。收尾越喊啊越即係得人驚咁樣。咁啊，佢都唔夠膽擘大眼睇。咁啊，結果咧收尾咧，佢就孭埋眼唔夠膽睇咁樣咧，就瞓着咗。咁啊，去到第二朝，咁啊到第二朝嘅時候咧，咁啊醒咗啦。咁啊問翻佢而家姐，又問佢琴晚瞓覺，收尾即係毛巾事件之後，仲有冇聽到咩女人喊聲？咁啊，佢而家姐係聽唔到。咁所以大家姐已經話多得，哇！咁佢話哇咁啊，即係得我一個聽到，即係又唔掂啦，即係佢肯定自己唔係發夢噶。咁啊，所以結果咧，第一時間去早落到去揾翻佢爹哋媽咪之後咧，就早餐都唔食咧，就即刻咧就同佢哋換咗房，即係落去唔係同佢哋換咗房，係落去即係個前台嗰度，即係同嗰啲酒店嗰啲服務員講啦，即係話喂唔得啊，即係我間房即係要換房啊咁樣。嗱咁通常啲服務員你都知啦，我都試過。去日本又係咁啊，不過我一隻係衰啲，咁就係間房嘅冷氣唔夠嘅啫，咁啊叫個服務員換，咁啊但係通常啲服務員都唔想換俾你噶嘛，咁啊咦我就話冇房冇剩啊，咁其實當時我亂噏噶啦已經，我話間房好似有鬼喎，之後咧點知個服務員聽完之後咧完全冇反應，唔理我，繼續話佢話我哋陣間你出去我幫你搵人收你個冷氣，咁啊算數，咁啊即係證明其實正常酒店服務員應該好冷淡啊，咁但係咧。Candy 佢哋家姐嗰兩個家姐嗰個即係同個服務員講，有一家人同佢講嘅時候就唔係，個服務員咧突然之間咧就好似即係好平常咁樣，一聽到佢哋話要換房之後
即係佢哋已經即刻想講，即係諗住你換房都有個原因㗎，通常咁啲人實問你噶嘛，佢哋都已經準備定，已經即係準備講出口話，即係間房有啲古怪啊，但係點知都唔使佢哋講出口啊，之後個服務員已經即係話，哦得嗱，咁嗱跟住你哋，咁我哋就換邊間房俾你啦，咁啊即係拎埋啲時卡俾佢哋咁樣，咁啊即換，即係問都唔多問，即係個感覺上咧就好似咧佢已經係見慣咗咧，預咗你係咁噶，咁啊肯定咧即係佢哋話咧間房咧應該咧就有啲古怪噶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呢一個古仔咧，亦都係短短地啦。咁啊，亦都係由馬來西亞嘅聽眾咧，阿 Candice 咧就投稿俾我嘅。其實咧都要同阿 Candice 講聲唔好意思。其實嗱，如果大家即係大家記憶深嘅咧，其實 Candice 咧之前都有投過稿俾我嘅。其實收尾佢亦都投咗唔少稿嘅。但係咧，因為咧佢講一啲故事咧，令我有啲身份錯亂咧，所以我搞到咧，我成日都收尾都，因為我自己搞唔清個故事嘅脈絡啊，所以咧就收尾都冇出到啊。但係而家咧收尾到我而家咧先知道，原來一直我自己搞錯咗。因為咧初咧我成日以為阿 Candice 咧係個即係學生妹嚟噶，即係仲係個小朋友讀大學嗰啲之類啦。咁啊，因為佢之前講嗰個故事就係去讀大學打工咁樣嘅，咁啊即係嗰啲靈異故事嚟嘅。咁啊，我仲有陣時會同佢即係 email 通訊，仲會問下佢，喂，即係點啊？呢排讀書讀成點啊？即係打工又點樣啊？嗰啲咁樣，但係佢唔騷我。咁因為點解佢唔騷我咧？因為其實原來而家已經好大個啊，即係做咗媽咪嘅，有個女添。咁所以之前我而家先明白點解佢之前嗰啲故事點解講啊？點解無端端佢讀緊書又話有個女？即係搞到令到我好亂，啲故事都冇出到咧。其實遲下我要抄翻嚟咧，即係全部幫佢出翻先啱啊！咁啊，要同佢講聲唔好意思。咁啊，但係唔講啦，唔講咁多題外話啦，講翻正經嘢先。咁就講翻 Candice 呢個故事。咁啊，發生咗冇耐啊，上個禮拜五嘅啫。佢即投我即出啊，已經。咁啊，佢就講，咁啊發生喺個女身上嘅。咁啊，成件事咧，但係佢又話唔知同自己嘅一個奇怪習慣咧有冇關係。咁但係其實佢呢個習慣咧就一啲都唔奇怪，相信咧好多人都有嘅，特別係聽呢個台嘅聽眾。咁佢就話咧，佢就瞓覺嘅時候啊，咁啊佢就好少就咁話，即係熄燈之後就咁瞓覺咁樣嘅。咁啊，佢話咧佢瞓覺嘅時候咧就好中意咧就一度聽住即係收音機。咁即係而家好少人聽收音機啦，因為啲節目未必啱你噶嘛。咁通常都係上網啦。咁啊，即係個電話喺度播住咁樣，佢又喺度瞓覺啦。咁啊，佢啊播咩咧？咁啊，同好多人一樣，佢播鬼故。咁啊，佢話唔得，其實我都唔明點解，即係佢話即係個播住啲鬼故瞓咧，佢話覺得個心就安定啲咁樣，即係好似個心定啲咁樣瞓啊。咁我都幾得意啊！咁啊，都唔緊要啊！咁啊，相信好多聽眾都係咁噶啦。咁啊，收尾嗰日有一晚，即係嗰個禮拜五啦。咁佢老公嗰晚唔喺屋企嘅，唔知係去咗做嘢定即係邊樣嘅。咁得佢一個，佢同埋佢個女兩個嘅啫。咁佢個女瞓另外一間房嘅。咁啊，佢照樣咁樣瞓覺。咁啊，但係咧瞓到半夜咧，佢個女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大嗌啊！咁啊，之後阿 Candice 醒咗啦。咁我心諗，喂，梗係啲靚妹發惡夢啦，即係最近冇留有賊入屋啩咁啫，佢都冇諗到呢樣。咁啊，走過去咁啊，即刻走去睇下佢咩事啦。咁啊，見佢個女喊晒咁樣就講啦。咁啊，個枕頭啊跌咗喺地下度嚟咁樣。咁啊，佢有少少奇怪嘅，即係你照計冷瞓發惡夢，好少瞓到個枕頭都飛開咗噶嘛。即係唔係話跌咗喺張床隔離喎，飛開咗去第二度，即係遠一遠咁樣。咁啊，佢就問嗰個女啦，就話：喂，你做乜事大嗌啊？咁樣即係同個女，之後佢女咧就即係喊住同佢講啦。之後佢就話：佢話我頭先咧就即係俾人瞓下覺咧，好似俾人咧掹咗個枕頭掹走咗咁啊。咁啊，一掹咗嚟，咁你個頭砰一聲，咁你即係撞到，即係會即係有床褥啫，你都會即係揼咁樣撞一撞啊嘛。咁啊醒咗，咁佢又驚一驚啊嘛，喊醒咗啦。咁啊之後。咁啊，已經係奇怪噶啦。之後咧，佢話咧，佢俾人掹枕頭之前咧，佢又發咗個怪夢。個夢咧係點嘅咧？佢就話個發夢嘅時候咧，佢個女女咧就自己一個人咧就坐嗰啲火車，嗰啲臥鋪嗰啲咧。咁啊，即係喺嗰啲一個臥鋪房裏邊，咁啊得佢一個嘅啫。咁啊自己喺度瞓。咁啊，佢話瞓下覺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咧有個黑影咧，就企咗喺張床隔籬唔喐咁望住佢。咁但係咧，
即係係個黑影嚟嘅啫，就睇唔清楚輪廓個樣。咁佢但係佢話睇身形身高咧，咁啊似係個男人嚟嘅。咁啊之後咧，佢就一見到個男人咁啊，佢又即係喂覺得好奇怪啦。咁但係靚妹又唔識死喎，佢又即係仲問佢邊個，嗰個黑影又冇應佢啦。之後咧。個女仔咧就不過佢喺夢裏邊可能大膽啲啦，咁佢又仲落床咧，即係諗住即係去睇下個黑影究竟係邊個咁樣，即係同佢講啦。咁我就係話佢落床嗰一刻咧，佢就突然之間覺得個頭壓一壓啦，原來就係嗰一嘢咧就俾人咧就扯走咗個枕頭。咁啊呢件事即係其實個故事就好短啊，但係咧就個現象就好奇異啊，即係點解？一個人單人房，即係佢個女喺間房裏邊咧，瞓下覺，無端端即係個枕頭會飛咗去9丈遠咁樣，即係好似俾人扯走咗咁喎，唔似係你自己即係發惡夢或者冷瞓個，即係我諗咪幾冷瞓，我都試過，最多都係個枕頭跌咗落地啫。咁呢啲咧成世人都係試過1-2次嘅啫，真係好少咁樣。咁啊，即係冇理由，但係你冇理由飛到9丈遠嘅喎。咁啊，呢樣嘢咧真係好奇怪。咁啊，當晚咧，阿 Candice 都知道有啲即係古古怪怪。咁啊，後尾都同佢講話安慰翻個女啦。即係又係即係佢都醒啊，佢都講埋嗰啲即係話，即係唔係講啲靈異嘢。跟住佢話佢話你梗係啱啱開學，壓力大啊，即係嗰類嘢啦，咁喺度講啦。咁之後收尾就同佢收尾叫佢過咗去間房度瞓。咁啊，收尾過咗嗰一晚之後咧，但係佢話就即係冇事啊，收尾就再冇奇怪事發生嘅。咁但係佢就即係唔知點解啦。咁佢就話唔知道咧，係咪因為咧佢就瞓覺嘅時候咧就即係開住個電話，即係聽鬼故咧就有關。咁嗱，呢樣嘢咧，咁啊嗱，即係有冇關我啊唔識啊，即係我都唔知。咁啊，但係咧就呢樣嘢就真係最好唔好咁做，因為咧我都試過。咁啊嗰陣時我瞓晏覺嘅啫。咁我聽 Give Me Five， 咁啊聽即係星期2 002啊，咁啊聽到咁我冇，其實我自己唔知喎。咁我聽到我通常我好衰噶，我成日都成個節目聽唔晒嘅。咁啊聽到半路我瞓着咗啊。咁啊之後收尾我屋企人咧先同我講，佢話頭先你做乜喺間房度大嗌？之後我話吓，我大嗌？之後我話之後佢人話係啊。之後我話冇理由，我自己都唔知道自己大嗌。咁但係收尾我諗，唔通我聽 Give Me Five 即係聽到啲情節驚自己喺度大嗌。咁所以其實就真係即係有時即係你聽住瞓鬼故咧，即係聽住唔係聽住瞓鬼故，你聽住鬼故瞓覺咧，即係你聽嗰陣時，即係你仲清醒嘅時咧，其實就冇乜嘢嘅，因為你知道即係你聽緊古仔啊嘛。咁但係咧，當你瞓着咗個人個意識模糊嘅時候咧，就真係冇乜益。咁但係咧，呢次嘅情況就怪發生在唔係喺阿 Candice 身上，就喺佢個女身上。咁啊，真係唔知係咪會招惹咗啲咩嚟咁啦。咁啊，所以即係如果大家可以的話咧，我都奉勸一句就係最好就即係唔好聽鬼故瞓覺啦。咁啊，就算你真係忍唔住啊，真係一定要聽慣咗，咁都唔好開大個電話聽啦。即係或者你用 speaker 嗰啲唔好啦，你都揾個耳筒咧，好似而家我咁樣塞住個耳筒咁樣聽，起碼嗰啲嘢咧就即係你附近嗰啲咧，即係佢唔會走埋嚟聽啊嘛，你喺個耳筒度佢聽唔到你聽乜啊嘛。咁啊，同埋你不過其實講真，即係呢啲其實真係唔係咁好啊。萬一如果你真係話唔得，即係我一定要聽啊，如果唔係真係唔得啊咁樣，咁都俾個建議你啦。咁你唔好聽人哋嗰啲鬼故啦，咁你淨係聽我，即係你淨係聽啲 JY 鬼故事啲鬼故啦，咁啊應該會好少少嘅，講笑啫。好啦，咁啊短短地啊 Candice 個故事咧就係咁樣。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短短地，咁啊唔係咁長。咁啊，好啦，咁啊又要提醒大家啦，你即係大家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聽親戚朋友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啦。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咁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投稿嘅方法咧就非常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係錄音俾我啦都可以嘅。咁你只要跟住咧電郵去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嘅啦。咁好啦，咁今次節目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